人有病就一定要去醫㗎。咁如果樹有病嘅話咧，都一樣要去醫㗎。問題咧係點樣醫嘅噃？啊，呢樣就係啦。但係要醫一棵樹就需要有專業知識啦。不過如果棵樹咧俾人修剪到咧，連一塊葉都冇，唉，真係咧樹又唔似樹喎，你醫翻都嘥晒錢啦。冇錯啊！咁喺屯門良景村嗰度咧，就有成200棵樹咧，俾人醫到樹唔似樹㗎。咁啊，今集嘅社區先鋒情報，一眾良景村嘅居民咧就話要企出嚟為呢啲樹咧討翻個公道喎。啲樹俾人斬都冇晒生命力，好慘。啲樹你覺得而家似啲咩啊？似冇咗個頭嘅人，咪似開叉咯，晾三叉啊！屯門良景村原本4處大樹林蔭，但係而家村民叫呢一度做樹木墳場。咁皆因百幾棵樹被修剪到體無完膚，唔少樹被齊頂切去，好似呢一棵鐵刀木咁，可以話一葉不留。似電燈柱多過樹。呢一棵印度橡樹，樹身有多處被切嘅痕跡，連根部都被切斷。唔知點解有差唔多成100多棵俾人斬手斬腳，好似類似嚴重嘅內傷咁，就已經被好似大量斬伐，變咗一樣咧，變咗冇晒橫枝啊，得翻一棵樹框，我都唔知點解。佢仲帶我哋去睇唔少樹被斬之後，俾人用泥擁埋。就喺呢個前邊咧，而家呢個係有幾棵矮樹咧，其實咧就係被斬伐一棵大樹咧。嗱，而家我撥開俾你睇啦。嗱，而家佢就揾啲泥咧就擁住咗。嗱，呢棵就大樹嘅樹幹嚟嘅。嗱，你哋走去睇下啊。而家呢個位置咧有差不多有20棵㗎啦。啊，就係斬到咧就得翻個樹根。屯門良景村業主立案法團喺個幾月之前通知住戶村內進行修樹工程。不過佢話住喺良景村10幾年都冇見過咁樣修樹法。呢啲樹枝流出嚟，本來好強生命力嘅呢啲樹，但係如果你係要修樹咁樣，你又根都截晒佢先得㗎，冇意思㗎。有樹木專家之稱嘅詹志勇睇過，認為咁樣根本就唔係修樹，而係殺樹。因為唔少樹成個樹冠切去，樹冇咗葉做光合作用，慢慢就會餓死。而樹木嘅傷口咁大，對佢將來嘅健康有一定嘅影響。平時啲樹咧有樹皮包住咧，空氣中啲細菌真菌咧，嗰啲孢子就侵唔到入去嘅。而家佢咁樣鋸晒咧，好多個大傷口，逢係大嘅樹嘅傷口咧，就好容易俾啲真菌降落去就發芽，咁啊侵入去，咁啊遲啲啲傷口就爛㗎啦。咁啊唔係淨係傷口爛㗎，佢一爛咧就一路爛落去嘅。咁佢仲懷疑部分樹有非法被斬之嫌。咁根據地契中嘅樹木保護條款，如果樹木直徑超過95毫米，冇向地政署申請而被斬伐，就屬違法。佢用咗張95毫米嘅紙一度，發現被斬嘅樹都超過呢個長。嗱，你呢個樹咧，你可以睇得出啊！你撥開啲石仔咧，啲沙咧，你就見到有個樹頭喺度啊。咁佢個輪廓度好清晰㗎。呢個樹都相當大嚇，呢度睇落去個直徑咧有成40-50個厘米㗎啦。咁你而家睇落去好明顯，呢棵樹係大過95毫米好多倍啦。但係有冇申請咧，我就有懷疑啦。詹志勇話：而家啲樹已經5勞7傷，樹幹變得好脆弱。即使出翻啲葉，樹身都可能會被真菌入侵，有倒冧嘅危險。今日呢個良景村呢個樹木呢就被人哋大量斬伐，呢個業主立案法團呢就難辭其咎㗎。因為我哋代表良景村嘅居民就極為不滿、極為反對，希望佢嘅一個合理交代。仲有我哋本村嘅房屋處亦唔出嚟處理呢個事件，所以呢，今次事件我哋良景村嘅居民就投10個炸彈俾佢。
如果用剪頭髮嚟比喻咧，啲樹俾人剪到咧好似光頭咁，真係喊都無謂啊！嗱，你剪頭髮即係冇咗啲頭髮啦，都話可以係生翻出嚟啊。但係啲樹可唔可以再生到好似以前咁大棵咧？就真係睇嚟唔係好樂觀嘅。唔知業主立案法團過唔過意得去啦嚇？我哋咧就揾過法團嗰邊㗎，咁佢哋就指啦，因為雨季嘅時候有一棵樹就冧咗落嚟，就覺得有危險，所以就決定全村大規模咁樣去收樹，但係就唔肯回應咁樣收樹有冇問題，咁亦都表示咧唔識得法律，唔清楚斬樹咧係咪違法。咁地政署方面佢哋就話啦，業權人喺未經地政署署長許可前呢，係唔可以任意咁移走，又或者係干擾土地嘅任何樹木㗎。咁署方就指收到我哋嘅查詢之後咧，已經係作過實地嘅視察，咁發現村裏邊咧有好多棵樹咧都係未經署方批准而受到砍伐嘅，已經係跟進事件，並且係考慮咧係要求有關人士賠償樹木以及係罰款等等。咁好彩啦，地政署咧都肯幫啲樹咧攞翻個公道，希望咧可以。